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Della 你好，大家好。而家咧喺香港咧，又系即系继续系嗰个咧新冠病毒嗰个疫情啦，已经去到有第三波啦。日日咧都话咧系过百宗嘅新 case 啊，啲嘢咁。咁咧而家搞到咧香港个情况咧，就样都又要即系又话要封锁啊，又要即系立例一定要戴嗰个口罩啊，甚至乎而家咧就系话餐馆里边咧都唔可以再有堂食啊。一定要做外卖啊！啲嘢搞到即系人心惶惶啊！成个社区上边咧，大家都好即系好惊恐咁样样。咁其实喺世界各地咧，好多唔同嘅国家咧，都用唔同嘅方法咧，去处理呢个嘅新冠病毒呢个疫情啊啲咁样样咧。但喺到今时今日嚟讲，睇到上面亦都有好多啲文章啊啲嘢。咁呢个封锁呢个方法咧，其实咧可能系一个最差嘅一个办法嚟嘅，即系搞到即系经济各样嘢都有噶。我知道袁生你亦都收到一篇嘅喺网上面收到一啲文章咧，系关于讲呢个封锁呢个嘅问题啊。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啲听众分享一下，究竟即系佢嗰个坏处，即系喺而家呢个时候仲要话做封锁嘅时候，嗰、那个、那个坏处喺边度咁样样？嗱，其实咧，我过去咧，我成日都即系同有啲外边嘅朋友分享啦，我话诶，香港系最好噶啦，啊，即系香港咧就系、是即系咁多地方。出現嗰啲問題咧，香港都係比較上咧，都係比較温和啲嘅。咁但係好可惜，我話剛未完咧，就第三波出現啦嚇。咁、香港人嘅反應咧嚇，即係你睇到個反應咧，就係、是、都係諗住咧就加強個封鎖，加強嘅即係未就去到封關已經封咗啦、即係某程度上啲已經封咗關嘅啦嚇。咁就封城咧，呢个就未做到吓，即系起码咧，香港未试到，至少啲人唔准出街啦，系咪？咁我知道有啲国家咁，起码喺中国咧，喺最早期嗰时候咧，系即系武汉有好多城市咧，直接唔准出街嘅。咁嗰时我就好庆幸咧，我话香港人咧，起码唔使咁惨，系咪？咁但系问题咧，而家咁样嘅新嘅病情嘅发展，又话有多啲人感染咗啦，咁嘅。睇佢嘅做嘅手法咧，都系慢慢地咧，系越嚟越封鎖得犀利。咁、我希望咧，即系我覺得我都忍唔住要講，即系講翻呢啲嘢，講翻啲真相俾大家聽。係。咁喺兩個月前咧，大概係6月4日啦嚇。咁我喺網上咧就收到一啲資訊。咁呢個資訊咧喺原來喺外國咧就有一個組織啊。咁呢個組織咧係羅伯金乃迪个仔吓，个 Junior Robert Kennedy 嘅 Junior， 咁佢咧就有一个组织咧叫做 Children's Health Defense， 咁呢个咧系即系可以咁讲咧儿童健康嘅防御吓，咁佢讲即系提出好多啲嗰啲疫苗嗰啲问题啊，自闭症嗰啲起源同个打针有关啊，咁佢哋组织咧就有一位人士咧叫 J.B.J.B. Handley， 咁呢个人咧喺史丹福大学咧系荣誉生毕业嘅，咁但佢而家咧就系即系做嗰啲投资啊，嗰啲金融嗰方面啦吓，咁佢就写咗一篇好好嘅文章吓，都好长嘅，咁所以我就成日都谂住咧就点样同大家分享咧吓，咁所以一直我都冇同大家分享到，咁但系而家觉得咧即系而家个时势所逼咧。我覺得我應該咧就早即係同大家分享呢啲資訊嘅。咁嗱，你聽聽嗰個文章嗰個題目咧係咩咧？英文咧叫做 Lockdown Lunacy，
The Thinking Person's Guide， 啊，记住啊 ，Lockdown Lunacy， The Thinking Person's Guide， 咁就点翻译佢啦吓？疯狂嘅封锁，疯狂嘅即系封锁系一个疯狂嘅行为嚟嘅。OK，即系又用脑谂嘢嘅人咧，系即系应该去谂一谂嘅吓，即系有啲指引俾佢哋嘅。咁呢个作者咧就讲出咧，其实咧。他说呢是根据即根据几个月来的观察同埋嗰个研究科研上的研究呢得到好多资料呢其实呢我哋有即发现呢我哋封锁呢是绝对错误大错特错是疯子的行为即基本上是这意思。咁他就分享了几个事实。咁即呢事实呢即全部都唔係普通人讲㗎係嗰啲医学家啊好出名大学嗰啲医生啊医学家 发表出嚟亦都係刊登咗出嚟㗎咁只不过呢喺我哋香港呢就好少机会呢係主流传媒呢会讲呢啲资讯俾你听嘅 ,ok? 咁好啦咁所以我觉得呢而家嘅形势嘅情况呢我都觉得是大家都需要知道的那些事实是什么的呢好了他第一个呢是 Facts No.1 呢他就说呢他说呢现在的所谓感染死亡率即是那个新冠19的感染死亡率呢是大概维持在 0.07%到0.2% 之间同一般季后性的感冒呢是差不多。你记住啊，嗱，即系我大家都知道啦吓，我哋一般就成日都有啲季候性嘅季节性嘅感冒啦，系咪？咁都有啲人死嘅，咁但系嗰个死亡率咧系好低好低嘅。咁但系原来咧，今次嘅新冠19个死亡率咧，其实同嗰啲季节性嘅感冒死亡率系差唔多嘅啫。OK， 好啦，咁嗱，大家都知道咧，即系一般嘅嗰、那个感染死亡率咧，系随着时间咧，系慢慢会跌嘅，慢慢低嘅。因为啲数据越嚟越多嘅时候咧，咁我哋会睇到咧，就系一般嘅趋势咧，都系慢慢地个感染死亡率系会跌嘅。OK， 咁喺早期咧，我哋嗰个资料嗰、那个新冠19资料咧，系只系边处嚟咧？系中国嗰阵时候嚟嘅，系咪？咁所以个中国当时俾我哋嗰、那个感染死亡率咧，系定喺咧。是高度是 3.4% 的、比即是一般的我们所谓 0.07-0.2 的季后性的感冒是多很多、多很多倍的。所以呢觉得好即是好觉得一种大灾难性的感觉啦、好啦咁到了4月17日咁、第一个研究呢就出现了啦咁这个是呢是自史丹福大学的研究人员做出来的。咁如果呢个资料呢其实呢係足以让我哋呢知道呢所有呢啲咁嘅封锁应该立刻停止嘅。OK， 因为呢班科学家史丹福大个科学家呢佢哋个报道呢佢话呢基本上呢感染呢係多过好多啲所谓确诊即係确诊有病嘅人嚟嘅嘅多好多好多嘅。OK， 咁如果我将呢啲感染嘅人呢嗰、那个资料咧，系加埋落嗰个分母嗰度咧，咁我哋会发现咧，今次嘅新冠19嗰个感染死亡率咧，叫 IFR 吓 infection fatality rate，OK fatality rate 系 IFR 咁咧，佢通常咧，如果你计晒嗰啲吓感染嘅人咧，系大概0.12%至0.2% 嘅啫。OK， 咁呢个就系喺史丹福大学系讲4月17日已经讲咗啦。咁仲埋咧，佢话咧，佢话如果当我哋嘅越嚟越多资料出，即系搜集得多啲嘅时候咧，佢通常咧都系会继续跌落去嘅。系 OK， 咁佢话咧，到时咧你会发现咧，佢嗰、那个所谓感染死亡率咧系会一路跌嘅。咁嗱，而家嚟讲咧。大家作為一個比較啦，咁我知道咧，一般嘅季後性嘅流感咧，個死亡率咧係大概0.1% 嘅啫，即係1000個有一個啊，即係大概係咁講啦。好啦，咁相比之下咧，我哋會比下，譬如
天花啊，咁大概天花咧系讲30%，30%，咁即系大家有啲咁嘅比较吓。咁、啊、当然咧，就呢、這个史丹福大学嘅研究出现嗰时候咧，咁就有好多啲即系批评啦吓，咁、啊、走出嚟噶啦吓，咁咁系咁，所以咧导致咧呢位呢位研究嘅史丹福大学咧。一 个主要的首席的研究员呢是 Dr. John Ioannidis， 他呢就走出来讲的了。他说呢其实我们现在呢 很简单来说呢都是群体那些就是那些思路的、啊嗯、在搞出来的。他就说呢、哎、我们呢这个世界就快没有了样、啊、我们的天跌下来了样。其实呢这些的讲法呢都是呢根据一些即是一种即是流言而已、啊嗯啊、还有呢是那些即是那些差不多是即是 science fiction 那样、啊、即是那些、啊、作出来的、啊、推断出来的、啊、是的。即是其实呢就没有真真正正去看到呢我们的真正那个数据的、啊、所以很多是大家在这里猜测的、啊、好了，这个的资料出现了之后呢很多其他的地方呢都开始咧，就再重新，即系再重复佢呢个嘅研究咯。嗯，啊，咁发现咗咧，系已经系重复证实咗嘅，即系话咧，史丹福大学四月啊嗰、那个17号嗰个数据咧，佢话呢个嘅流感嘅冠状流感嘅感染死亡率咧，系同普通嗰啲季候性嘅感染系冇分别。咁即系呢个唔系净系佢得到的结论，很多其他地方重复他的指的数据研究呢是得出同样的结论的。所以呢导致呢那个疾病管理中心在美国呢就那个这个礼拜呢就走出来了。他说呢根据我们那个再精准一点的最好的预测来讲呢，他说呢我们要看到呢那个感染死亡率呢是应该低过0.3% 嘅 ，OK， 咁呢个咧系喺嗰个CDC 下嗰、那个疾病管理中心咧，佢自己嘅新嘅资料嚟噶啦 ，OK， 好啦，咁、嗯、仲有咧，咁呢个资料系点嚟咧？咩叫 best estimate， 即系最好估计咧？佢话咧，其实咧有35%嘅感染嘅人咧系冇症状嘅，嗯 ，OK， 咁即系话咧。我哋好多时候咧，个总体受感染嘅人数咧，系应该咧比我哋而家所讲嘅即系有症状嘅人咧，系多咗50%嘅，啊，就多到50%咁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用加埋呢个嘅冇症状嘅但系感染咗嘅人嘅资料咁去咧，咁会嗰个感染死亡率咧，系应该系0.2%。到0.3% 嘅啫，嗯 ，OK， 好啦，咁所以相对地咧，喺疾病管理中心喺三月份咧嗰个预测咧，佢话咧预测咧会有差唔多有170万嘅美国人咧系会死喺嗰个新冠19嘅 ，OK， 如果我哋唔去干预佢，唔去阻挡佢嘅话咧，咁即系话咧。咁當時呢個數據咧係基於咧係0.8% 嗰個感染死亡率嚟到計算出嚟嘅、嗯、，OK？ 咁即係好明顯咧，咁當時佢哋個計算方法咧係遠遠多過真實嘅正式嘅數據嘅。係。咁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喺英國嘅帝國書院嚇 Imperial College 嗰度咧，咁佢亦都計過咧就咧。是美国呢可能会有220万死的，那是基于呢是那个感染死亡率是 0.9%， 即是你都这样估计的。嗯。好啦，那如果你们还有对这个的怀疑下，即是其实今次的新冠病毒那个感染死亡率呢跟普通那些季候性的是差不多的，只不过比较即是一个严重一点的季候性的感冒啦这样。那、嗯、另外呢是牛津大学啦。OK， 有另外的新的数据啦。咁佢话咧，睇翻我哋嘅过去历史上嘅经验啦，同埋嗰个数据嘅趋势啦，好多时候咧，
我哋会出现好多时候嗰啲嗰个死因嘅错误啊，即系会误判咧。咁我哋可以咁讲咧，我哋即系考虑埋晒呢几个要素之外咧，我哋睇到咧嗰、那个 COVID-19 嗰、那个即系 IFR 啦吓，即系 infection fatality rate 咧，系应该系0.1%。至到0.41% 嘅啫，咁啊呢个系另外啦吓，即系牛津大学都又再走出嚟讲啦，咁即系所俾得出嚟嘅资料咧，系同嗰个那个之前嗰个系低到好多嘅，啊咁呢个就根据真真正正嘅资料嘅。好啦，咁跟住咧，史丹福大学嘅 Dr. Yonatis 咧，就跟住咧佢就分析，就再即系公布咗咧，另外一个我叫 meta analysis 咧，即系话咧系其他相似嘅研究嘅数据咧，就综合埋佢嚟到做。咁佢揾咗咧系4月同埋5月初，咁有其他嘅呢方面嘅有12个研究嘅数据咧，系综合咗嚟咧嚟到分析睇佢嘅。OK， 嗯，咁佢即系话咧，佢话咧最后嗰个结论咧。佢話咧就 I 嗰、那個感染死亡率咧嚇、啊，即係話即係有機會死喺呢個嘅咧嘅人數咧係幾多嚇？咁、啊、嗱，其實點解我成日要咁講咧？嗰、那個感染死亡人數呢個資料咧，因為這個呢個咧係決定咧你要做用啲咩嘅政策去處理佢啊嘛，嗯，係咪？咁嗱、啊，如果我哋話一般性嘅感冒。咁、那个感染死亡率系唔系好高嘅时候咧，咁我哋嘅措施会点啊？我哋会即系听佢自然发展啦，系咪？我哋最多都系基本嘅建议，都系叫人戴口罩啦，嗯、多洗下手啦，咁样即系唔会话唔准翻学啊，唔会封学校啊，封戏院啊，封嗰啲娱乐场所系唔会咁做噶嘛。咁所以呢个数据系好紧要嘅吓。咁、啊、因为咧，即系如果呢个数据系高嘅时候咧，咁我哋会咧就会做出好多啲即系非药物性嘅处理嘅手法嘅 ，OK，、嗯、即系会唔会去做嘅啊？咁当然啦，如果我哋大家都知道啦，如果我哋封锁或用其他啲非药物性嘅处理嘅情况之下咧，就有好多我哋叫做 collateral damage 嘅，即系叫做附带嘅伤害啊，即系任何嘢都系噶啦。咁你要引发好多好多嘅问题嘅。好啦，咁佢曾經話咧，佢研究咗十二個呢一類嘅研究啦。咁佢發現咧，佢通常佢哋結論咧，嗰、那個 IFR 咧嚇，嗰、那個感染死亡率咧，都係介乎0.07到0.2嘅。啊，咁你如果再執一執佢之後咧，當佢0.06到0.16之間嘅。嗯 ，OK， 咁呢個嘅感染死亡率咧。可以话咧系同一般嘅季节性嘅感冒咧系差唔多嘅 ，OK？ 咁佢再仔细啲讲咧，佢话其中有啲比较高啲咧，就系、是、譬如个 IFR 系0.25到0.4，咁啊出现喺日内瓦、武汉啊，同埋有啲地方 Guangzhou 啊，咁有啲低啲嘅地方咧，就好似喺大阪啊，到 Os 咧系0.02到0.03嘅吓，嗯，咁即系你睇到咧，人哋十二个研究。啊嘅所谓叫做感染死亡率咧，得出嚟嘅结论咧，其实咧今次嗰个所谓 COVID-19 咧，嗰、那个感染死亡率同你过去平时嘅季节性嘅死亡率咧，感染死亡率其实系冇乜分别嘅。嗯 ，OK， 咁呢个咧系就一个即系、就是、一个第一个事实啊，咁终于咧系有足够嘅科学嘅研究咧系讲咗俾我哋听噶啦。OK， 好，咁啊呢一节嘅时间差唔多，一阵间翻嚟继续我哋今日嘅自然疗法与你。我哋今日嘅题目就系封锁是好是坏。哎呀，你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欢迎翻嚟第二节元网台嘅自然疗法与你。
继续我哋今日嘅题目就系封锁是好是坏。好啊，袁医生喺上一节咧，而你就分析咗俾我哋听咧，就系喺外国里边咧，包括埋咧系史丹福大学啊，系牛津大学去做过嘅研究啦吓，12个研究里边咧，呢、这个咧感染呢、这个新冠病毒嗰个感染死亡率咧，其实同一般季节性嘅流感嗰个嘅死亡率咧，其实系差唔多。如果根据呢啲咁嘅数字，呢啲嘅研究报告出嚟，喺而家今时今日嘅时候咧。仲系做封锁，系咪真系即系好多余咁样样嘅情形之下，即系多余嘅动作嚟嘅咧？真系系啦，即系一个错误嘅即系嗰个政策嚟嘅吓。好啦，咁、好啦，咁佢呢篇文章你继续讲落去咧，就讲即系第二个要点啦吓。嗰个第二个要点嗰个事实咧，咁佢讲出咧，咁大家好人都知噶啦吓。即系佢话咧，今次COVID-19 啦。那个死亡危机呢，其实呢对一啲老人家同埋呢本身已经有合并症、即是本身已经系有病嘅人嚟讲呢，系高好多嘅，系高嘅。咁、而对嗰啲后生嗰啲健康嗰啲人呢系低嘅，低好多嘅。同埋就是对小朋友呢系零嘅，即系个死亡率系零嘅。咁呢个呢系即系你可以睇到㗎。好啦，咁我佢有个有个图表啦，咁佢睇到啦，咁佢就用嗰、那个CDC 吓，即係嗰个疾控中心。个係啦，咁佢个呢就根据呢係2月1号同埋5月16号嗰度呢就用咗68,998宗嘅个案嚟到分析嗰啲即係嗰个死亡，根据年龄嘅死亡啦。咁譬如喺一岁以下的是零的死亡率啦，一到四岁是零的死亡率啦，五岁到十四岁是大概0.01% 的死亡率啦，十五岁到24岁是0.11% 的死亡率啦，咁25岁到到34岁咧都是0.64%嘅，咁真真正正高死亡率咧就是那些老人家啦。譬如85岁以上那些呢是差不多 32.67% 啦，75到84岁的人呢就 26.99% 啦，咁65到70岁呢就20几，你即係你睇到㗎、即係嗰个现象好得意嘅，即係佢唔係话平均死嘅、年纪大嘅人同埋本身有合并症，即係本身已经有长期病患者呢，嗰啲係主要係大部分係死得最多嘅 ,ok,、好啦，咁呢个事实係咁㗎。在意大利呢，他说呢，他说最他说呢，意大利呢就个报道呢，他说呢 ,96% 的意大利的人呢是死的人呢是有其他的病的，记住啊、有其他的病。咁同埋呢他们的平均年龄呢是80岁的。即好明显呢是年纪大的人。96% 啊，即系绝大部分嘅死亡嘅人数咧，都系80岁以上，同埋根本有其他嘅病嘅。所以咧，呢个系一个好紧要嘅考虑嘅因素嘅。咁、因为点解咧？我哋而家嘅所做嘅策略系点样啊？系全面封锁晒噶嘛？系咪？细蚊仔都系嘅，冇得翻学嘅，系、嘛？咁、同埋後生嘅人，即係全部啲人唔准翻工啊，又唔成嘅咁樣。咁但係真真正正咧，係即係會死嘅人啊，即係會受到死。高危嘅。講緊96% 啦，96%嘅人咧，佢係講80岁以上嘅人嘅。咁你使唔使話因為96% 係嘅人嘅問題，即係個老人家問題咧，就要連累我哋？其他啲後生係咪？即係同個後生嚟講咧，係根本嗰、那個嗰、那個死亡嗰個危機係非常之非常之少嘅。OK， 好啦，咁呢個就係講意大利啦。咁用翻紐約州行紐約州咧，佢所有嗰啲傷亡嘅死亡嘅數據裏邊咧，佢話咧差唔多咧，起碼2/3嘅病人咧係70岁以上嘅。如果你計50岁咧。差不多95%咧，系都系50岁以上嘅。OK， 咁仲有咧，90%嘅病人咧，都系有其他嗰啲病嘅。
啊，咁即系同嗰个意大利嗰系好相似嘅。咁意大利更加咧系即系好明显咧，80岁以上，即系96% 都系80岁以上嘅。OK， 好啦，咁佢咧再睇睇咧，嗱，佢系又另外一个系用6570宗系证实系嗰、那个新冠病死嘅人咧，即系全面去好仔细地去睇睇个背后嗰个因素咧，发现咧其中咧系6520位，即系99.2% 咧系本身咧有其他嘅病，即系其他嘅病嘅吓。你话99.2% 啲人咧系因为有其他嘅病嘅，佢哋死嘅人系咁样嘅。OK， 咁所以你谂下啦，即系以用一个咁嘅数据睇到个事实咧，我哋点解会即系唔论你，我哋个政策就系唔论你咩年纪啊，嗰、那个男咩都好，有冇病，健康唔健康咧，全部用一次用呢啲咁样嘅方法嚟到处理佢咧，诶、啊、嚟到禁佢咧，系咪系一个好错误、好错误嘅嘅策略嚟嘅？咁就好明显咧，即系我哋嘅处理嘅手法咧，系应要因应佢嗰个风险嘅高低噶嘛。系咪？咁啊，仲有咧，因为点解咧？因为我哋大概都已经知道咧，呢啲咁嘅病毒咧，喺即系喺预期嘅将来咧，都会继续喺度嘅吓，即系佢唔会话好快走晒嘅。系。咁如果既然系咁嘅时候咧，我哋继续用呢啲全面封锁呢样嘢咧，嗰做出嚟嗰个问题咧，嗰个伤害咧，系会点啊？系咪？即系佢唔系话就快走啦，算啦，暂时封一封啦。但唔系噶嘛，你会睇到咧，佢将来咧会持续喺度嘅，即系不断咁出现下、走下、出现下嘅咁。咁我哋如果我哋咁样系长期用封锁方法咧，嗰个伤害会好大好大嘅。好啦，咁我哋睇翻下咧，就系讲个封锁学校啦。OK， 即系我曾经都讲过啦，啊，即系。好多國家有唔同嘅手法，同個做法嘅咁。咁所以有啲人都會講咧，咁即係成日即係有種講法就係、是，唉唔得噶，即係細蚊仔咧就應該即係會將個病菌帶俾嗰啲老師啊，俾年紀大嘅老師咁樣。咁即係我哋應該做嘅方法咧，係應該即係應該分開嚟處理噶嘛，唔係一次過咁做。OK， 咁講翻喺講翻喺美國嚇，咁佢話咧。其实有啲学校，譬如喺丹麦咁样吓，丹麦咧喺四月中咧就已经将佢啲即系开个学校已经开翻晒噶啦。OK， 咁、而佢最后嗰、那个路透社有个报告咧，佢话咧喺丹麦咧开翻学校之后咧，佢嗰个疫情咧系冇显著变坏咗嘅，即系都系差唔多嘅。OK， 咁所以咁讲咧，其实咧开翻学校之后咧。其实即系你要记住嗰、那个死亡个数字咧吓，系即系冇乜大改嘅，啊，即系得咁上下嘅。咁跟住喺芬兰咧，吓、啊、亦都系咁样咧。佢话咧，即系喺嗱，用芬兰咧就系、是、大概喺五月中咧就开始开翻学校嘅。咁发现咧系冇乜特别嘅改，即系恶化咗嘅。OK， 咁所以好明显咧，而家我哋所做嘅手法咧，其实系根据系我哋嘅恐慌嘅啫，啊，就唔系咧。因为我们的科学、啊、是令到我们小孩子呢是没办法呢上学呢是去接受教育的。那这个呢就是即是我们看到一个问题 的,、的结晶来的。咁真係即係如果根據呢啲數字啊，呢啲嘅情況嗰個統計學上面咁樣呢，咁就真係要其他啲即係年青啊身體健康嘅人士呢都要被呢個咁嘅封鎖呢嚟到就制找住晒所有嘢呢唔做得啦。係啦，咁當然呢其中一個講法呢就話呢點解我哋咁做呢，咁我哋驚呢嗰啲細蚊仔嘛，即係佢就會細蚊仔系統會帶咗呢啲咁樣嘅啲嘅病毒啦，返到其他人感染啲老人家啦，咁好啦。咁喺呢方面呢原來都有呢啲數據資料睇出嚟嘅、原來喺北愛爾蘭呢係有一個資料呢就係、是、大概係5月28日出發嘅出現嘅。佢話呢學嗰啲學童呢係冇成為一個大新冠病毒的帶菌者嚟嘅，咁佢话咧，亦即系冇，即系呢个爱尔兰吓喺度咧，发现咧系即系呢个系唔存在，系冇出现嘅，即系学生咧系冇因为学生咧
翻到之后咧，就将呢啲病菌咧就带咗落屋企人嘅啦。啊，咁即系呢个咧已经俾人已经亦都推翻咗噶啦。OK。咁好啦，咁所以咧，你睇到咧，即係有不同嘅嘅外國嘅資料啦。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咁講下，佢話呢個係 Dr. Scott Atlas 嘅。咁佢話咧，佢話我哋冇任何嘅科學咧係顯示我哋將即係幼稚園到到中學嚇十二班咁樣，即係成個中學咧嘅人咧會有即係有啲譬如關到學校啦。同埋咧就要你戴口罩啦，同埋咧又要出现个社交嘅距离啦 ，OK？ 或者咧令到我哋嗰啲所谓嗰啲夏季嗰啲咁样嘅 summer program 全部 close 晒佢，系有啲咩帮助嘅？系其实咧系完全系冇乜大嘅分别嘅。系啊，咁呢个资料咧喺嗰个 Wall Street Journal 咧亦都刊登咗出嚟噶啦。是根据那个数字上面在那个18岁以下那些 的人士啊啲嘢呢，其实根本他们就是真的零感，差不多可以是零感染啊，零死亡啊这些这样。咁亦都是就不会说是他们感染了而带到返去给其他那些长者，亦都看不到有那个显示的数字，是只不过是即是啲有本身已經有病患啊，或者長期病患者，而係嗰啲長者咧，係今次喺呢個新冠病毒裏邊咧，係最大嗰個嘅即係比例上邊嘅個死亡啊啲嘢嘅啫。好啦，咁你睇翻嗱，佢呢有講其他國家啦。咁啊，仲有國家就包括丹麥啦、澳國啦、Austria 啦、挪威啦、芬蘭啦、新加坡啦、澳洲、紐西蘭咧，佢好多國家好多地方國家咧，係即係開翻咗個校園之後咧，其實冇見到咧。那個爆發咗咧，係多咗好多，係即係突然之間又爆咗出嚟，係冇嘅嚇。咁佢發現咧就喺丹麥嘅嚟講啦，佢話咧即係開翻學校咧，係對疫情嗰個進展咧係冇乜大嘅嘅關係嘅。OK， 咁另外喺一個地方，另外一個 agent 就 Austria 嗰度啦，澳國啦，又喺5月18號開翻咗啫咧，又唔見咗咧。是那个感染是多了的。咁喺个学校啦幼稚园嗰方面呢其实亦都冇嘅。咁喺挪威又系咁，即系其实好多国家嘅经验呢其实开返学校之后呢其实系冇乜大嘅分别。即系个疫情系仲系进行中 ,ok? 咁但系呢唔会话因为呢你开返学校之后呢就改咗佢改多咗佢呀，或者突然之间系冇出现咁呢样嘢嘅。咁所以咧，喺好多國家咧，就已經開始咧，啲人咧就都要佢開翻學校，開翻學校，開翻學校。係，因為你長期咁樣樣關閉咗啲學校啊啲嘢咧，所有嘅進度你完全都冇得實行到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引申咗其他好多即係不良嗰個後果嘅影響啊，都有喺度嘅。而數字亦都顯示到，唔係話因為開翻學校嘅時候，啲後生嘅有一個群體嗰個活動之後。而又互相咗感染咗，而又将佢带咗翻去，又再继续影响到啲长者，其实都冇显示到有呢啲咁嘅情况出现咗，咁就应该系嗰个封闭就应该要取消噶啦。系啦，即系唔准翻学系冇意思嘅吓，对个疫情嗰个进度咧，系冇乜大影响嘅。系。好啦，咁啊呢一节时间我哋都差唔多啦，一阵间翻嚟再继续翻嚟今日嘅自然疗法与你。我哋今日嘅题目就系封锁是好是坏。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呢，其实而家市面上呢已经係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经一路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买咗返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喺我哋六创意的健康店可以买到的了，联络电话是2882-4848。欢迎回来第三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封锁是好是坏。
袁生上两节咧，你就帮我哋介绍过，即系喺嗰个作者喺研究上面啦，嗰、那个感染嘅死亡率啊，就同一般流感差唔多，而又亦都系分析到咧，就今次嗰个新冠病毒而感染死亡嘅人数咧大。部分咧都系喺80岁以上嘅长者，同埋佢哋附带一定会有啲长期病患嘅。咁而至于咧系年青人啊嗰啲咧，基本上咧就唔会系有呢、這个即系嗰个感染死亡率啊啲系冇嘅。咁其实系咪一啲佢文章里边有冇提到就系话一啲人咧冇症状嗰啲系咪就系嗰啲带菌者？带菌者咧就会系将嗰个病毒会散播出去咁样样咧？嗱，因为我成日都听到喺香港咧，就有阵时话哦，我有几百个人咧，发现咧佢系确诊，确诊，但系确诊之后，即系话咧嗰个检测咧报告咧话佢哋系呈阳性嘅，系啦，啊，咁即系佢哋系。即系所谓叫做受到感染嘅，但系毫无症状嘅咁样，系好啦。咁我哋睇到咧，主流嘅讲法咧就话咧，佢哋结论就话咧，哇！呢啲咁样嘅冇症状嘅带菌者，嗰啲人咧系好危险嘅。嗯，咁呢啲系一个系一个隐形嘅隐形嘅病人。嗯，咁佢咧就会继续咧系将个病毒咧系传播俾其他啲人嘅，系你好难预防嘅，咁所以就好危险，好危险啦。咁即系呢个一般嘅主流全部噏出嚟嘅，即系你报道系咁样讲。系好啦，咁根据呢个研究咧，佢话根本就唔系嘅。嗯 ，OK， 佢话咧，如果啲人如果系系冇症状嘅受感染嘅人咧，咁佢其实就系大部分，因为我都同讲咧，其实绝大部分人咧，其实咧佢系受到感染咧，佢都唔会病到嘅，佢都未必有症状嘅，系绝大部分人都系咁。你记住，唔好谂住咧，你一接触到咧，感染到你会病，其实绝大部分系咧系会感染到系冇症状嘅，同埋最紧要咧，呢啲人咧系唔会传播呢个嘅新冠病毒嘅。嗯，啊，咁嗱，呢个研究喺边处嚟咧？我睇睇啦。咁原来呢个嘅研究咧喺。喺出处咧，系广东省人民医院里边嘅，咁喺原来喺2020年嘅1月13号 ，OK， 咁有一位22岁嘅女士，咁佢咧就有一个先天性嘅心脏嘅病历嘅，咁就入咗去嗰、那个广东省人民医院嘅急症室嗰度，系啊，因为佢好多啲即系相关嘅问题啊，即系佢个心脏个问题，咁包括嗰、那个肺压，嗰、那个肺胸嘅高血压啦，同埋咧嗰个透气个问题啦，即系透气不畅顺啦，咁同埋咧佢嗰个心脏咧系因为有窿吓咁样，咁即系呢个先天性嘅心脏嘅问题嚟嘅。咁当然咧，佢就入咗去接受治疗啦。OK。咁佢咧就喺3日里边喺医院嗰度啦，咁佢嗰个病情咧慢慢咧就改善啦，咁当然啦，佢亦会啲做啲例行嘅测试嘅 ，OK， 系，咁结果咧喺测试佢哋咧，佢就做埋嗰个 COVID 19个测试咧，系好惊讶地咧发现咧，原来佢系阳性嘅。即系佢测到系确诊嘅，啊呢个病人吓，即系佢当时大家都冇咁样谂到噶嘛。好啦，咁呢个病人咧从来冇发烧，冇喉咙痛，冇肌肉酸痛，系冇其他任何咧同嗰个病毒感染有关嘅症状嘅，即系可以咁讲咧，佢系一个完全咧系冇症状嘅新冠19嘅人士嚟嘅。嗯 ，OK， 咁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即系如果一啲人系冇任何症状嘅时候咧，你系好难揾嘅吓，即系咁同埋咧，就因为啲人唔会去揾医生噶嘛，系 ，OK， 咁所以咧你系即系咁佢话咧喺美国Oregon 州咧，佢话咧佢喺 Oregon 嗰度咧，如果你系你系冇症状咧，你连做沙士都唔俾你噶嘛，咁所以你点知咧系咪？即系所以系一个好困难嘅事嚟嘅。咁好啦，咁而家突然之间发现呢个22岁嘅女士咧入咗医院3日咧，发现哦原来佢系受过感染噶咁样，咁于是乎咧，咁佢就要大量去追查啦，即系好兴噶吓，即系你到底喺过去5日里边咧吓系接触过咩人啊咁样，咁佢就追就发现咧有455个人喺度嘅。呢、这个唔系个少量啊，455个人嚟嘅。好啦，咁呢455个
即係接觸者咧，係即係曾經咧係接觸過一個係冇症狀嘅確診嘅嘅病毒嘅攜帶嘅人嘅。咁所以呢個就呢個就成為呢個嘅研究嘅焦點啦。咁佢發現咧，呢啲咩人嚟嘅咧？嚇，呢455其中咧35個係病人嚟嘅，196個咧係屋企啲人嚟嘅，咁同埋224個咧係醫院嗰啲員工嘅。OK， 咁佢攞曬嗰啲資料，你睇到噶啦嚇。咁即係有都係已經係病人啦，係咪？即係佢啲同埋咧佢接觸嗰啲病人裏邊咧，就有成平均嘅年齡係62歲。OK， 即係呢個高危群嚟噶啦，係咪？嚇，係62歲嗰啲病人嚟嘅。咁亦都好多人咧，嗰啲病人咧係嗰個免疫能力已經弱咗噶啦。譬如嗰啲人咧，可能係接受緊啲化療啊。嗰個心血管嘅病嚟嘅 ，OK， 咁好啦，咁多人啊，455個人咧，係接觸過呢個嘅即係冇病即係冇症狀嘅感染嘅一個女士咧，咁到底有幾多個人咧係受到感染咧？竟然間咧係零，冇一個人受到感染嘅。好啦，咁呢件事咧，其實咧係後尾咧喺3月份咧先至即係先。即係顯登出嚟，即係文章度即係公布出嚟嘅 ，OK。咁所以你都睇到咧，其實我哋已經咧係做過一個好即係好嚴謹嘅科學嘅研究咧，發現咧冇症狀嘅確診者咧，佢係唔會將個病菌咧係傳播俾其他人嘅。OK。咁呢個咧就係呢篇文章嘅公布出嚟嘅第3個事實。咁其实呢个已经系真系做到嗰、那个，即系可以摒除咗一般人嗰个嘅恐慌啦。咁即系其实初头利用封锁就系阻隔晒啦，系揾出咗嗰啲病人出去带菌者啊啲嘢，咁嚟到阻隔。但系其实如果从呢个恶干嚟睇出嚟，呢位22岁嘅带菌嘅女士接触咗400多人，但系冇一位系受到感染嘅。咁即系话其实都唔系一般人所感觉是咁容易被受感染的一个的流感嚟嘅啫，呢个系冇错啦。咁即系话咧，即系呢啲所谓都系叫做冇症状嘅病人咧，根本系唔会传染第二个人嘅。好啦，咁仲有一个啲人嘅顾虑咧，就话咧就系喺嗰啲所谓商场啊、餐馆啊，或者香港咁吓，而家要咁要关晒啦，唔准入去啊咁。你理发店啊，呢啲咁嘅地方咧，即系会散播呢个病毒嘅。OK， 好啦，咁我哋讲翻咧呢个嘅，有人做喺呢方面咧系进行一个研究嘅吓。咁呢个就 facts number 4啦。佢话咧，我哋所见到嘅科学嘅资料咧，系发现咧系冇任何嘅，即系呢啲咁样嘅所谓公共场所，去购物中心、餐馆。嗰啲理发店咧，系冇发现到呢个嘅病菌嘅散播嘅。OK， 个佢原来咧，咁呢个咧就系喺波恩大学吓，喺德国嘅一个大学教授 Hendrik Streeck， 咁佢讲咧，佢话咧根本我哋冇睇到一啲即系。嗰、那個冇病徵的去 shopping 啊，去呢啲地方咧，係會有一個即係好危險嘅，即係一個高危嘅啊。佢話唔會嘅，佢話通常咧呢啲咁樣嘅感染嘅散播咧，通常咧都係一班人咧係聚埋一齊一段長嘅時間嘅。即係你唔會話咧行過一啲咁嘅商場去買啲嘢咧，經過咧咁你就會中招啊。係佢話佢係唔會嘅。咁嗱呢個咧係。根据咧就呢个嘅教授吓，佢喺边度咧？喺德国有一个 Heisenberg 嗰个城市里边咧，因为嗰度咧系特别即系中招得比较多啲嘅。咁呢位教授咧 ，Hendrik Streeck 咧就特登喺呢个地方咧系去做一个好详尽嘅研究嘅。咁佢结果咧，佢就发现咗咧，佢话咧系即系冇乜。特別嘅危險嘅嚇，即係 significant 啦嚇，即係唔好話即係冇零，即係冇乜特別嘅危險嘅。即係你走去 shopping 啊，去做下呢樣嘢咧，佢係唔會有啲咩特別危險嘅。佢仲有佢咧就係會喺即係唔同嘅地方去收集啲樣本啦，譬如喺嗰個手柄噶啦
啊，即系门嘅手柄啦，啊电话啦，啊同埋嗰个洗手间嗰啲地方咧，佢收集啲样本咧，就企图咧喺实验室嗰度咧系培植呢啲咁样嘅病毒咧，佢发现咧系唔成功嘅。即系话咧，就呢啲咁嘅样本嗱，啲成我成日睇资料都话咧，你接触到啊会留低到啦咁样。咁呢个教授咧就走去收集呢啲样本啦，咁嚟到咧，跟住咧就去实验室去培植咧，系根本咧就系冇用嘅，收集唔到嘅。哦，咁即系如果咁根据你咁讲，即是话所有啲商场啊，而家好似话餐馆唔准堂食啊，又要我哋即系又要强制性要戴嗰个口罩啊，甚至乎见到啲人咧就系戴埋啲手套啊，咁啊，我都加喺街度见到啲人咧，哇，着晒好似即系啲胶袋啊啲嘢咁，去啲又话街市都话要封啊啲嘢，佢唔买咧，其实即是系。嗰、那個即係做埋曬呢咁嘅動作咧，以為可以係杜絕咗嗰、那個、那個傳染咧，其實即係都係多餘嘅啫喎。係啊，冇乜大作用嘅嚇、啊，即係你個噴啊嗰啲嘅消毒啊咁啊，其實係冇乜大作用嘅、啊。OK， 咁即係你諗下，仲有一個問題咧，即係因為呢啲咁樣嘅封鎖咧，導致好多人咧就係冇咗嘢做咯。咁冇嘢做之後，即係俾唔到租啊，甚至乎買食物都有問題嘅。系咪咁？同埋長期咧，係關喺屋企度咧，係會令到我哋嘅免疫能力係低降噶嘛？係咪？咁即係呢個一個好即係好大嘅問題嘅。咁我亦都最近你都聽到有一個數據啦，佢係因為呢啲咁嘅全球嘅封鎖咧，係導致啲人咧係死亡，即係餓死啊！係每日有12000人餓死。OK， 咁之後係遠遠係多過咧呢個所謂嗰、那個那個新冠病毒嘅死亡嘅。根据研究头先讲咧，就譬如我哋普通嗰啲就咁去下商场啊，去下街市买餸啊啲嘢咧，其实就唔会话咁容易受感染，反而系即系长期长时间同嗰个带菌病患者混埋一齐咧，就会容易就受到感染啊。咁但系而家好似喺香港咁样样，而家出边嗰啲嘅运动场所啊，啲好多地方啊，沙滩啊啲都封锁咗啦。咁其实究竟系咪？做得啱咧，个研究上面有冇指出呢一点咧？咁我要最紧要睇下而家科学嘅研究讲啲咩嘢。咁即系到底咧，即系个研究话咧，佢话呢个嘅新冠十六咧系唔会喺户外传播嘅，系唔会嘅。好啦，咁呢个研究系几时嚟嘅咧？就喺4月2号，咁咧就有一个研究啦，就系讲嗰个。那個 題目就是 Indoor Transmission of SARS-CoV-2， 即是說室內的傳播，這個是4月2號的。那他研究呢，他呢就 去研究那些受感染即是譬如多過三個人受感染的地方，那他就 在中國320城市，320个不同的城市，在5个星期里面中国的研究来的。咁由1月2020年呢，咁去睇下呢，就係、是、到底呢嗰、那个即係呢啲病呢啲咁样嘅爆发呢係咩地点呢，咁佢要睇下即係会唔会係屋企呢工作地方呢，或者係户外呢咁样。咁佢哋嘅结论呢，佢哋嘅发现呢，佢话呢差不多80%的这些这样的爆发呢，都是在哪里啊？在家里的家庭里面的环境出现的。OK， 那其他的呢就会是一些人多的巴士或者火车咯。OK， 那户外呢，它没有任何的科学的研究呢是会会支持啦。將户外嗰啲活動咧，全部咧係禁止曬佢嘅。咁即係呢個地方咧，就嗱呢個作者亦都講翻佢自己嗰個 Oregon 嗰度啦嚇。Oregon， 咁佢有啲政府就會將嗰啲出邊嘅户外運動譬如即係玩水上活動啊，踩單車啊呢啲咁樣咧，玩啲 paddleball 咧，全部都禁止曬嘅。咁而我哋科學嘅證實咧，其實絕大部分感染咧，80%咧喺屋企嗰度，喺屋企嘅環境，係唔係喺户外嘅環境？即係話咧，
这个的感染是一个室内 的现象的，不是室外的，所以室外是不应该是被禁的。正常的室外活动呢就应该是可以维持保持的，就不应该就是说因为怕住这个传染的时候呢 就去完全去禁晒去的了。呢节嘅时间内都差唔多，咁一阵间我哋翻嚟再继续系今日嘅自然疗法与你。我哋今日嘅题目就系封锁是好是坏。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回来第四节圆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封锁是好是坏。余医生，现在香港呢就都最新呢就立了法例啦，我们在公众的场所啦，无论室外啊定室内啊都要啦，交通工具里面全程呢都要戴住那个口罩啦。咁究竟在研究上面呢戴这个口罩呢是对于这个阻止这个受感染这个疫情呢有没有帮助的呢？那其实呢这个口罩这个的问题呢都好多人爭，都好佢好即係好多人爭議嘅。咁其中啲嘢啲人嚟講啦，喺美國咧有啲地方啲人咧抗議咧燒口罩。嗯、OK， 咁即係啲人即係點解會有咁樣咧？係咪、嗯？即係啲人我諗都唔係話即係瘋狂到咁交關，佢一定係有啲原因嘅嚇。咁、原來咧，你睇翻喺我哋個科學嘅嘅資料啦嚇，嗰個證實咧，咁其實睇到咧。戴口罩咧，对于阻挡呢个嘅新冠19嘅散播咧，系无效嘅。OK， 咁、所以你知道咧，过去咧喺好多就算世卫都好啦，佢一向咧都系要求啲人咧就系、你有病嘅，即系咁你就会戴口罩啦，或者你自己唔系病嘅，或者你系你要去照顾嗰啲即系嗰啲病人，咁譬如嗰啲喺医院做嗰啲嗰啲护士啊啲咁、样照顾者吓，咁、都即系通常嗰个建议都系咁嘅啫。咁点解咧？即一向都系咁嘅。咁你一睇嗰个喺网上咧，我亦都睇到有啲视频咧，系讲美嗰啲西医吓。他自己都告诉你，他说他自己都不戴的、他只是在诊所都不戴的。那那个原因就是说呢，我们的免疫能力呢是要经过不断的感染的、即是要接触、那些病毒呢，那你才会即是会树立一个免疫能力，即是加强的。那所以他说呢，他自己成我看过视频，他自己是西医来的，他说我自己的诊所我一般都是不会去戴的、OK？手套都不会怎么戴的。咁好啦，咁好啦，咁个科学是怎样讲呢？咁原来都呢方面都有好多嘅研究嘅。咁其中一个呢就係、根据呢係10个我叫 randomized control 个study 嘅。即係嗰个隨机嘅研究嚟嘅。咁呢个研究呢係有10个咁多下。咁喺医学文献上嘅。在1946年到2018年7月27号、其中呢就抽了10个、那个有随机的。随机比较是严谨一点的样、发现呢，他说呢我们发现不到下，即是用那个口罩呢是可以令到那个流感 的传播呢是可以很明显减低的。即起码下，即佢睇唔到嘅。系 ，OK。相反地咧，如果啲人用得唔好嘅话 ，OK， 即系嗰时可能用完就再用啊，即系大家你都睇到啦，啲、人啲手啊，又掂下个口罩啊，又掂下眼啊，又掂下身体咧，或者嗰个冚得即系唔好咧，其实相反地咧，仲会令到你感染嘅机会咧，仲会增加咗嘅。嗯 ，OK。或
好啦，咁呢个我哋大家都睇过噶啦，即系话咧要小心用啊，要戴得好啊，封得密啊，诸如此类啦咁。咁但仲有一个就个顾虑咧，就话咧，其实咧我哋都知道咧，啊病毒系好细好细嘅，啊系细到咧，即系你一般嘅啊口罩咧系其实阻隔唔到嘅。咁、啊、如果你要阻隔到，连病毒都阻隔到咧，基本咧你就要唞唔到气咁滞，啊，你先能够阻挡得到佢嘅。咁仲有咧，就要知道咧，始终咧就系、是、你用呢啲咁嘅口罩咧，你嗰、那个呼吸嗰个系冇咁畅顺，系、嗯、咪？亦都会影响到你嗰、那个养分啊，同埋嗰个心跳。咁呢个咧，亦都做过呢方面嘅研究嘅。OK。咁所以咧，咁佢哋嘅結論都係咁樣啦。其實咧係戴唔戴口罩咧，對嗰個阻擋下係冇乜大嘅幫助嘅。係啦，咁其實如果而家真係講，如果係啲講嗰個傳播嗰個途徑啊，真係話係空氣傳播，咁你就算戴普通嗰啲外科口罩，其實都幫助唔到。但如果你話係唔係嘅咁。真係阻咗我哋嗰個平時嗰個暢順嗰、那個即係個呼吸道啊啲嘢咁亦都會影響到身體嗰個抵抗力嘅呢、這個係喺香港嚟講咧，而家其實亦都係喺度建議緊我哋嗰個社交嘅即係同人哋嗰個社交個距離咧，就最好要隔開咧，就係即係1.5至2米啊咁樣樣啦。咁其實呢一個咁樣嘅距離咧，有冇一啲嘅科學研究、科學證實咗咧，係要需要？隔咁开嘅咧，人与人之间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距离啊，咁样样。咁大家都知道吓，即系啊，要两米啊，诸如此类啊啲咁。咁其实对系呢个系点解会即系呢个嘅做呢种咁样讲法，个有啲咩根据系点会嚟嘅咧？咁嗱，其实每好多国家都系有唔同嘅策略啦吓。喺冰岛咧，佢已经冇咗噶啦，即系唔会话强制咁样。咁、其实好多地方咧都系做下唔做下咁嘅啫吓。好啦，咁大家想知道咧，到底呢种咁样嘅呢种咁嘅做法咧，系根据啲咩？有啲咩根据咧？咁、原来咧。是根据在个 BBC 曾经有个报道的解释的，原来呢这个是追溯到呢是1930年那个时候的。咁、那个时候呢为什么两米呢咁样。咁原来呢当时呢在1930年那当时那些科学研究呢，他就觉得呢如果一个人呢是即是打个一次咁样，或者咳一咳咁样。咁当然呢有啲口水泡沫咪飞出来咯，是不是？咁、当然一部分呢就会即系会挥发喺个空间度啦，咁但系仲有一部分咧就会点咧，就会由地心吸嚟就拉咗啲落地噶嘛。咁佢哋估计咧呢啲咁嘅口沫咧，呢啲咁泡沫咧，通常咧就会喺1至2米之间嘅，即系你一次咁啊，喺1到2米之间嘅咁。咁所以咧呢个咁嘅就系意思系，其实即系防止一啲人打一次吓、直接喷到你个面咁样样。咁、所以咧就走出呢个嘅所谓个两米嘅呢种咁样嘅做法嚟嘅咁样，其实呢个科学其实即系唔系咩咁大嘅科学嘅啫，即系大家系当时咁样谂 ，OK 啊，咁即系你起码远啲啦，你一次就唔会喷到你面咁样样嘅啫，咁样，咁所以你都睇到咧，即系我哋而家做到好多呢方面嘅嘢，系咪真系需要啦吓呢咁嘅封锁，咁严厉嘅封锁，咁当然咧佢做出嚟嗰个后果系好严重啊，我曾经都讲过啦，啊即系将。即系地方嘅咁样嘅封锁，导致好多人失业啊，系嘛？咁失业之后咧，就有啲人连饭都冇得食啊，饿死啊！咁差唔多成12000人每年死喺呢度嘅。咁所以嘅嗱，咁呢本文章有解释嘅，简单就系咁样嘅啫。如果你系有受到感染嘅，你就喺屋企咯，即系呢个普通感冒嘅啫，感冒嚟啫，唔使咩大不了嘅，唔使话赶入医院嘅。咁大部分人伤风感冒做咩？都喺屋企休息嘅啫。系咯，咁其实你系咁样嘅啫。咁如果你真系要出去啦，咁你咪即系戴个口罩咯吓、如果你自己有病嘅，咁其他啲人咪勤洗下手咯，系咪？咁就即系正常咁过日子啦。唔使搞咁多呢啲咁嘅嘢。咁样但好可惜咧，我哋唔系咁做，我哋咧就将个成个城市咧系封锁晒佢嘅咁样。好啦。即系其实当时点解会即系会有呢啲咁样嘅即系嗰、那个即系个谂，即系点样谂到出嚟嘅咧？咁、其实原来嗰个原因咧，都系咧就系、是、早期出现咗时候咧，咁嗰、那个世卫咧就喺
喺即公開咧，就係讚揚嚇，即讚揚咧中國嗰種嘅封鎖嘅做法咁樣，咁變咗俾人感覺咯，啊咁係即係採用呢個封鎖。咁其實嗰個原因就係、是、我哋話咧，如果我哋封鎖佢咧，我哋會令到嗰、那個即嗰個病情咧，可以咧係壓低啲，係、啊、即我即將嗰個感染嗰、那個嗰、那個 curve 啊嗰、那個係拉平啲，咁、就令到我哋嗰個醫院裏邊咧。就是有足够的設施嗰个能力呢去处理佢咁样。咁、即係成个背后原因就係咁嘅啫。唔係话可以杜绝佢嘅。咁只不过希望呢就是、慢慢办法，唔好办法得太多，一太多我哋就搞唔掂咁样。咁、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呢，有即係喺呢篇文章有讲嘅。即、就、係、是、我哋因为嘅封锁导致我哋个经济方面嘅损失係好大嘅。即係你喺香港咁样。即係咁多亿咁多十亿嘅政府要攞出嚟咧，係即係嚟到安撫啊，受咗呢次個疫情感染嗰啲人經濟上嘅損失。咁呢本文章講點解唔將啲錢咧，就將我哋嗰個醫院嘅設施咧，係盡量加強佢咧？係咪？即係你唔使會驚住話，哎呀，我哋 handle 唔到啊咁。咁嗱，你喺中國嘅就係點樣就用方舟嗰個醫院啦，好快，你嗱咁就搞掂佢啦，係咪？咁咪係啦，咁就唔使話咧，就要全個。社会的人是陪你，因为你没办法处理，你处理不到、要我们就封锁自己这样。那他这篇文章也有讲及呢，其实呢在每日在美国呢，是每日有大概几人死呢？大概有八千人死的。OK， 每日 OK， 有八千人死的。那一般来讲呢，是死在哪里呢？是意外 6%， 心脏病爆发 23%， 而那个流感肺炎呢都大概死2%人嘅，OK， 咁即系你要計一計啦。其實因為其他嘅就曾經我所提及咧，就啲人因為係餓死係仲嚴重的，係 OK。咁就嗱，你睇翻嗰個咧，即係呢啲大規模嘅封鎖咧，啊，即係將一啲病人同埋好嘅人混埋一齊，已經危險噶啦，係咪？咁好似嗰、那個遊輪嗰次咁嘅 case 係咪？混埋一齊，好人壞人都混埋一齊。咁而家好多都係咁嘅。啊，總之係有你冇你，大家有病冇病都混埋一齊嘅。好啦，咁仲有咧，就將一個即係一個大群人嘅走動咧，係局限咗佢嘅。咁令到咧好多嘅即係緊要嘅物資啊、供應啊、藥物啊、食物咧。就去唔到呢啲即係被隔離佢哋嘅人係好困難嘅 ，OK？ 咁、所以你都睇到咧，其實嗰、那個即係嗰個所呢、這個做法咧，其實嗰個係好難嘅，係好多好多出現好多好多嘅其他嘅問題。係，既然嗰個封鎖咧，其實都有咁多嘅壞處啊，同埋咧其實好難執行嘅。但係點解咧，將好多地方咧都仲要去做呢、這、一個封鎖呢、這個呢、這個動作嘅咧？究竟點解咧？嗱，咁其實咧，我呢篇文章有講得好好嘅嚇。佢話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咧，就係當時咧喺呢件事爆發嗰陣時候咧，咁世衛組織咧就係、是、見到中國嘅即係。採取呢個措施啦，咁嚴厲嘅措施啦，啊將個武漢啊、河北省啊全部封城啊，封關封城啊，成6000萬人咁樣咁佢咁而表面咧就似乎嚇、即係佢哋做咗呢樣嘢嘅，咁但係個結果係點樣咧嚇？係咪真係有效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好知嘅。OK， 咁但係因為咧，佢當時咧世衛咧就係、是、讚揚中國咧係肯做呢樣嘢啦咁樣，咁但到當時其實都唔知道嘅，嗰、那個效果去到邊度咧？咁即係大家知道啦，武漢都係爆到好犀利噶嘛，係咪？都死咗一大批人噶嘛，咁樣好啦。咁當時咧，你睇到美國總特朗普啦，都係咁強調嘅，呢個普通感冒嚟嘅啫，係咪？我哋即係唔使咁緊張嘅咁樣。咁好啦。咁但最後尾佢點解佢改變咧？佢慢慢嚟做咧。其實咧，主要原因咧就係、是、當時咧有一班科學家咧預測咗啲嘢。咁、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就喺嗰、那個Imperial College 嘅 Professor Neil Ferguson。咁呢個嘅呢個嘅科學家咧就做咗一系列嘅所謂嘅預測，係啦。咁佢就話咧，佢預測咧，佢話如果我哋唔去做一啲嘢去阻擋佢咧，咁
美国咧就可能会死220万人嘅。嗯，啊，做咗咁嘅预测，咁最后尾咧，慢慢地咧，将个预测咧都减低咗嘅。OK，就减低咗到会死10万人到24万人咁多嘅。咁当然啦，如果有啲咁嘅科学家咁噏咗出嚟咧，好多啲政府嘅官员咧，即系都会觉得，哇吓，我能唔能够即系孭呢个风险啊？啊，让啊美国人死多几百万人啊咁样样。咁其实好多时候咧，就是、因为呢啲咁样嘅不同嘅预测咧。是讲到那个死亡数字 会大好大好大，导致呢好多政府的、策略者呢就开始就采取即是要阻挡啦咁样。但问题就是咁嘅。其实呢过去呢呢班嘅即是科学家去预测呢，其实呢是过去呢是错得好离谱嘅。嗯、啊、即是你记住佢是过去成日都有呢啲人预测㗎啦。但呢其实预测呢同埋最后尾嗰个事实咧系好大距离啦，我俾啲例子佢。喺嗱呢个系呢个嘅 Professor Ferguson 吓，喺2002年，我哋咪有个嘅疯牛症嘅，系 OK。咁当时咧呢位 Ferguson 咧就预测咧系会大概有50人到50万人咧系会死喺呢个嘅疯牛症嘅 ，OK，即系嗱，咁当都好大距离吓，即系50人到50万人咁样样。咁佢话咧。佢話咧，如果同時喺講緊英國咧，佢話如果同時咧有埋嗰、那個個羊嘅瘟疫咁樣，羊都受感染咧，咁、那個死亡人數咧就會高到咧係15万人嘅。嗯，咁、啊、當時呢位教授咁噏嚇，咁，但結果係點樣咧？結果咧喺瘋牛症嘅英國死亡人數咧係幾多啊？177人嘅啫。OK， 177人嘅啫。好啦，咁到2005年嗰、那個、那個那個禽流感啦。咁呢位教授 Ferguson 咧，系 Imperial College 嘅，咁佢都咁讲啦，佢话咧会高达2000万人咧，系可能会死喺嗰个禽流感嗰、个流感嘅。咁当然啦，我知道咧喺1918年个西班牙流感嗰时候咧，呢、这个地球上咧真系死多成4000万、5000万人嘅。咁、我成日咧就讲呢啲咁嘅数字式嘅，其实都系咧，就因为我有呢个咁样嘅历史上有件咁嘅事情，咁所以咧。佢咧就大家成日都就會講翻呢個舊事重頭嘅，啊，咁當然啦，佢話嗱，咁呢個講1918年啦，咁但係而家人口咧係多過講嘅時候咧係6倍嘅咁樣，咁所以咧嘅人嘅死亡人數咧可能2億人添咁樣，嗯 ，OK， 好啦，咁所以有呢啲咁樣嘅預測嚇，好啦，咁最後咧其實咧係全球死咗幾多人到咧？在2003年到2009年死在那个禽流感的人呢是282个人。嗯。282个。是。OK。好啦。咁到2009年啦猪流感啦。是。OK。咁佢亦都系咁讲呢，佢呢个猪流感呢会嗰个死亡嗰、那个感染死亡率呢系大概 0.3% 到 1.5% 嘅。咁佢就预期呢，佢话呢即系當時佢最大機會咧，大概會0.4% 嘅啫。咁、如果你根據0.4% 嘅睇咧，咁你會睇到咧個死亡人咧喺英國咧係會有大概65000人嘅，係、即係咁樣。好啦，咁結果係點樣咧？結果咧死喺嗰、那個豬流感嘅人咧喺英國咧大概係457人嘅啫。嗯 ，OK， 咁而真真正正嘅死亡率咧係0.026% 嘅，爭好遠喎、哦。咁、你睇到咧，其實不斷咁錯，錯完又錯，錯完又錯嘅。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其實咧好可惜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嗰、那個、政府人員啦、嗰啲決策者咧，都係因為呢啲嘅科學家嘅所謂嘅預測咧，係令到佢哋咧即係驚起嚟啦。咁、咧就會做出好多呢啲咁樣嘅封鎖嘅措施啦。咁其實係、即係個問題、那個原因係呢係咁樣嘅。OK， 咁一连串咧，袁医生咧帮我哋咧就系喺嗰个文章里边咧都讲咗好多点咧，关于今次呢一个嘅正如呢个作者嘅讲嘅，话、呢个全面嗰个封锁一个系咪即系一个咧系即系好疯狂、好疯癫嘅一个行为咧，即系作为一个有智慧就或者会用脑去思考下嘅人咧，系其实系咪真系需要去咁样样去做咧？就解释咗好多点啦。知道咧嗰篇文章咧仲未完嘅，咁但系我哋今日嘅时间都差唔多啦。咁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咧，
可以打以下这个电话跟阿袁医生做一个会诊，电话号码是25773798。而在海外的听众也可以透过 Skype 跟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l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今日唔该晒你啊，袁医生，拜拜。系啦 ，OK， 咁我哋就留翻咗呢节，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啦。